寶哥今日做啲咩啊？今日介紹一個家庭品最強嘅宇宙最強嘅8星報喜煎肉餅。好，首先我哋介紹下材料先。當然啦，肉餅啦嚇，咁樣呢度咧，我哋今日咧就係生七嘅，即係生成嘅嗰個五花腩，就係咧7成到咧冇肉嚇，咁啊剁好晒㗎啦嚇。我哋之前咧拍過肉餅，我哋咪有介紹話剁肉餅嗰啲嘢咧，全部喺晒呢度啦嚇。再睇翻嗰個視頻啦。係啦，同埋咧嗱蠔油嚇，咁啊少少大地魚粉，咁啊一隻農場雞蛋，咁啊呢度咧1斤到嘅，咁我就俾1匙羹呢啲生粉咁樣1匙羹多少少咁樣咁樣。如果各位老友嘅中意食不如咁講食爽身啲或者實身啲嘅，你可以加少少嗰啲粘米粉。如果中意食嗰啲鬆鬆地嘅，唔中意食咁實啲嘅或者爽啲嘅，你又唔使加粘米粉啦嚇。發菜呢個野生發菜嚇，葱係啦，葱啊，馬蹄薑。少薑啫，轉頭可以。發菜咧嗱，我首先嚟講咧乾噶嘛，你又會浸咗水噶嘛，浸咗水先，咁啊轉頭咧我哋再煨一煨佢都得，咁啊可以落少少嗰啲薑蓉嘅，少少啫嚇，我哋切咗先。咁你認為咧粗個頭咧，你係緊要剁佢咯。哇！呢啲音樂聲好似好犀利啊，係咪？會唔會 ？OK 啊，冇問題。OK 係嘛？好，即係你中意多葱係點啊？多葱啦，多葱聰明啲啦。好，搞掂。好，靚晒。唔係，我一陣想加啲落去。加啲咩啊？加啲肉餅嗰度咯，加啲肉餅落去咧，佢又香啲咯。係啊。我啱啱今日睇到有個人留言話整咗個雞蛋肉餅好好食咯。係啊，冇錯喎。佢咁講嘅喎。雞蛋肉餅係好食嘅，我都食咗幾次。唔係，佢瑤柱真係好正啊！尤其小朋友咧，我覺得尤其小朋友咧，即係如果屋企人啦嚇，如果有啲小朋友咧，即係咁講，你上去咧嗰啲嘅咧發育啊嗰啲或者嗰啲營養嗰啲咧，或者佢唔係好中意食飯咧，你整佢個肉餅俾佢食，擔保你佢開胃。我切埋呢個嘢先好嗎？好，蠔油要唔要浸水嗰啲嘢？要，蠔油買翻嚟咧，浸一浸水佢。我呢個好似多咗啲喎。話時話呢啲浸幾耐嘅？你浸一陣間得㗎啦。我好少用乾貨。如果浸得耐咧，佢個味會流失㗎嘛。你浸10零20分鐘咩都得㗎啦。浸見到佢軟身就得㗎啦。OK。你中意切有口感啊，還是點啊？你話事。如果有口感嗰啲，咪好似咩咯？呢個就係當一個都係一個咧叫賀歲嘅新年嘅餸嚟㗎，所以叫發財發財8星報喜。呢個係寶哥自創嘅。係冇錯。而家到時候試下啦。依家寶哥都識得攞呢個熱度啊，知道呢排啲人中意食肉餅啦，係嘛？係嘛？教你哋整個唔使坐車坐咁遠。冇錯啦，所以我哋搞掂呢個嘢先。好，搞掂啲蠔油先。嚟緊新年諗住教人煮啲咩菜啊？仲如果大家想整咩餸嘅，可以留言俾我哋。呢又唔係蘿蔔糕咯，你又唔整蘿蔔糕啊？你個秘密嚟㗎嘛係咪？蘿蔔糕嘅天下無敵㗎喎。好嗱，爆香嗰啲蠔油啊嚇！哇，好似跳舞咁喎。哦，好香。唔係你蠔油咧唔爆咧，佢唔香嘅嚇。跟住咧爆到咁上下咧咩咯？撈起佢我哋鏟起佢先擺度攤凍佢先。跟住咧我哋就即刻整嗰個咩發菜擺埋落去咁你就葱一條葱到如果有豬油嘅有雞油嘅，你可以落啲啦即係如果有嘅係有可以落啲豬油雞油呢個爆得咁上下咧，你生細少少，係啦，咁樣咯，係啦。今年寶哥都有盤菜啊，大家早啲同佢預訂啦。好，咁樣咧，輕輕你嗱，咁樣輕輕你讚一讚油
旦紹酒都好。咁詳細啦，就會寫喺 description 嗰度噶啦。你中意俾湯又好，俾咩都好，水都好，冇問題㗎嚇。你中意俾湯又得嚇。不過嚟講咧，如果你俾湯咧，整嗰啲發菜嗰啲咧，最好嚟講即日用。佢因為佢比較咩咯，驚佢會酸啊。你咁樣咧，呢個動作咧爆一爆佢，如果爆佢幾分鐘到啊，或者幾分鐘到都得嚇。等佢啲薑啊、嗰啲葱啊、乾葱啊出咗味先落發菜。好，咁樣啲發菜就更加香。係啦，香啊同埋嘢味，跟住咧撈起佢。呢個你係用你啲湯噶嘛？你用你啲高湯噶嘛？係嘛？冇所謂㗎，湯又得，水又得，冇所謂，即係湯同埋水都冇問題㗎。好，咁我哋俾啲發菜落去嚇。嗱，呢度夠晒㗎嚇。發菜而家幾錢啊？如果靚嗰隻咧，成嚿水嘅，係1兩。1兩。係啊，有啲百幾蚊。呢度有幾多啊？發菜嚇？你呢度落咗幾多啊？1兩。呢度好少啫嘛，1兩都冇。哦。因為佢浸出嚟咧會索水嘅，跟住咧再攞少少落去，攞少鹽，少鹽。因自己味道啦嚇。糖咁樣啦嚇。你因自己味道啦咁樣咯。你呢度你估幾多兩度啊？乾嘅話。乾嚟講幾錢啫嘛？幾錢？未夠1兩。佢差唔多1兩嚟講，差唔多呢啲咁樣咧，佢鬆鬆泡泡咁樣嘅。哦。係。如果你買1兩，你咪攞。如果你中意食發菜嘅，或者好意頭過年嘅，半兩多啲發菜嘅，你咪俾攞揦差唔多半兩度咯。係嘛？好。咁啊，你首先自己試下啲味佢，試一試佢。你先試啊？唔使。OK 喎。我臨尾成品先試。好，跟住咧嗱，如果你認為唔夠嘅，你亦都可以加少少蠔油啊、魚露都得，加魚露啦，好嘛？你認為唔夠嘅，咪加啲魚露咯，少少麻油，咁啊胡椒粉咧，你都可以嘅。我哋肉餅嗰時就落埋噶嘛，即係肉餅嗰時啊。係啊。咁啊可以落翻，咁啊差唔多啦。嚟 ，OK，我哋倒起佢先。好。倒起佢。倒起佢，你跟住咧咪咁樣咯，有個呢度隔啲水出嚟。OK。因為我哋轉頭要猜落去嘛。嗱咁樣 ，OK，嗱呢度1斤嚇，我哋擺埋落去。即係嗰啲唔想話啲肉咁實咧，你可以加啲馬蹄啦。跟住咧，我哋咁樣揸乾佢，用個落1錢度啦，1錢鹽度啦，少鹽1錢度啦嚇。我用我3錢度啦，咁樣。你中意落雞粉又好，中意落味精又好，冇所謂㗎嚇。咁樣落啲蠔油，輕微少少魚露，少少得啦。生咗都係啦，呢啲咁嘅1匙羹咗嘢，1匙羹係啦，即係用隻手咁樣揸落去，揸落去，咁樣用個陰力，用咩好衰喎？佢唔夠鹹味咧，佢又起唔到嗰啲咩嘅喎，即係好似膠質咁。咁，即係落少少個氣膠嗰啲嘅。冇錯，即係鯪魚肉一樣。鯪魚肉咧，佢好衰嘅，你唔夠鹹味咧，佢一定起唔到膠。你大地魚粉咧，你中意落幾多就落幾多，冇所謂。講我落1匙羹仔嘅，落啲雞蛋，咁你可以落埋啲粉落去。18克度咯。落馬蹄先。咁你可以中意落薑咧，可以落少少薑落去。我想留翻少少擺個意頭做裝飾得唔得？好意頭過年好嘛？記住加葱花咧，你一定啲當日去喎，當日，因為你葱花咧擺入去咧冇咁靚，即係如果擺雪櫃都得嘅，冇話唔得嘅。即日煎，好似咁搭到佢氣膠。好似你咁樣，喂，係啦，嚟望咗我哋先有冇啊？喺度，搞掂啦。OK，你係覺得佢搓細咯？係咯，呢啲咪細一啲。好嘅，
跟住咧我哋擺埋落去，依家熄咗火先，擺埋落去先。好，燒熱隻鑊。係啦，跟住你可以隨即撳一撳佢，啊撳一撳都得，撳薄佢，撳到你自己圓碌碌咁嘅 size 得啦嚇，撳到佢。又或者你係咁樣都得，啊，嚟追嚟，係啊喺上面撳都得。跟住我哋開火，即係頭先落嘅時候係熄咗火嘅。係啊，你熄咗火穩陣啲嘛，啊，因為頭先我哋燒熱咗個咩啦嘛，嗰隻鑊咁啊已經，啊咁你可以灒多少少油落去，啊咁樣你可以咁樣篩啊。每面煎幾耐度啊？大概都要煎幾分鐘啊，都係金黃色咯。係啦，金黃色咯。你啲細嗰啲就容易熟啊，呢個大塊咧就難熟啲。咁寶哥，如果唔想話煎肉餅咧，蒸肉餅係咪都可以咁做啊？可以。煎都得㗎，蒸都得㗎，蒸都得嘅。蒸都得，蒸幾耐度啊？如果蒸嘅話，蒸幾分鐘咯，幾分鐘。 6至8分鐘都得㗎啦。不過唔係你公司啲蒸爐喎，你公司蒸爐勁啲。係喎，我公司嗰邊係啊緊要喎，我蒸屋企預10分鐘度咯。冇問題嘅，因為豬肉咧熟少少冇問題啊嘛。係咯。係啦，嗱咁你依家咧，你覺得佢猛嘅，咪生細少少咯。啊，覺得佢猛，慢慢煎到佢金。慢慢煎到金黃色。咁你哋可以偷偷地望下佢都得嘅。嗱，咁樣咯，係嘛？係啊。如果觀眾加芝士落去得唔得㗎？梗係得啦，係咯。我記得之前去可以㗎。你咪加芝士落去都得㗎。我之前去拍個肉餅店，佢就加啲芝士咯。可以咩都得。然後就揾個蓋冚住佢咯。係啊，係嘛？好靚喎，煎得。最重要嘅呢個嘢咧，係好食得嚟咧，有意頭好啊，知唔知啊？發財過年整嘅呢個嘢係嘛？大小朋友都食得噶嘛，你明唔明啊？啱，係嘛？發財百星報喜，好咁樣拍爛手掌嗰啲人屋企人啊，咪煎肉餅。煎肉餅，到時啲人又咪煎肉餅。咁下個目標20萬人啦，係嘛？我哋要當然我哋有目標啦，咁都要你啲老友記支持先得㗎。係啊，下個目標我哋又追20噶啦，好唔好啊？好，梗係好啦，冇所謂。未關注嘅觀眾支持下寶哥，我哋下個目標就20萬啦，記得點讚、關注、留言，兩面都金黃。金黃，其實油都唔使落好多嘅，油都唔使落咁多嘅，因為佢啲豬肉都會滲油。佢豬油都會標嘅，咁樣講。嗱呢啲咧細嗰啲咧細嗰嚿嗰啲咧應該差唔多熟嘅，係大啲嚿啫，差唔多啦喎。係，唔係呢個細塊啲差唔多嘅，夠晒色，夠晒香口。我哋撈起佢先，擺啲索油紙度索一索佢先。等等呢排，好嘛？我哋今日介紹咧就係發菜百星報喜。